好，跟住我哋睇咧就係書入邊啦，試做10.17呢條嘅題目啦，咁樣咁我哋畫咗個圖喺呢度啦。咁呢條題目咧，我哋就會啱啱教完咧，就係一個圓內接嘅四邊形A、B、C、D 咁我哋每個角咧都喺圓周上面接住嘅雖然都係半圓啦但係佢都符合圓內接四邊形個性質。同埋咧，題目講咗 A dot 咧係形成一個半圓嘅，咁所以 A dot 咧就係一條直徑啦。咁所以佢形成嘅圓周角就係90度啦。咁我哋知道圓內接四邊形咧嘅兩隻對角咧係互補180度嘅。咁咧我哋可以藉此咧計 y 啦。咁我哋寫翻啲步驟出嚟。好，首先角 AB dot 就係90度啦，半圓上嘅圓周角啦。好，然之後我哋計到 BA dot 用三角形嘅內角和計翻佢就係62度。好，然之後咧，我哋知道 Y 呢兩隻同 A 呢隻對角加埋咧就係一個圓內接四邊形嘅對角，就係180度嘅圓內接四邊形嘅對角，所以咧計到 Y 咧就118度啦。